請揾一個安靜舒適嘅地方坐低或者瞓低，合埋雙眼，深呼吸，放鬆身體。請將注意力放喺我嘅聲音上面，並隨住我嘅指引進行。依家等我哋進入一個放鬆同埋平靜嘅狀態，慢慢深呼吸，等每一次呼吸都帶嚟放鬆同埋平靜嘅感覺。接受住你身體逐漸放鬆，思緒逐漸平靜。依家我哋將注意力放喺學習同埋記憶力嘅提升。請想象自己置身於一個理想嘅學習環境入面。呢一個環境可以係一個寧靜嘅圖書館，一個舒適嘅學習空間，又或者你最鍾意學習嘅地點。感受住呢一個環境帶嚟專注同埋學習嘅能量。喺呢一個環境，你感覺到自己充滿咗自信同埋動力，可以輕鬆又自然咁樣吸收新嘅知識同埋記憶。你嘅大腦變得敏銳同埋專注，能夠將所學嘅知識都儲存喺記憶庫入面。而家等我哋運用一啲正向嘅暗示去強化學習同埋記憶嘅能力。請喺心入面重複呢一啲肯定嘅語句，並深深相信佢哋嘅真實性。我輕鬆又自信咁樣吸收新嘅記憶同埋知識。我嘅大腦係一個強大嘅記憶庫，可以輕鬆檢索所需嘅信息。我嘅專注力同埋記憶力越嚟越強大，能夠集中注意力，並且輕鬆記住學習嘅內容。我對學習充滿咗熱情同埋好奇心，每一次學習都係一個寶貴嘅機會。喺呢一個狀態入面，你感受到學習同埋記憶力慢慢咁樣增強，你對學習充滿咗自信同埋動力。而家，等我哋慢慢結束呢一次催眠嘅狀態。好多謝你喺呢個過程入面嘅參與同埋投入。我數3聲，3聲之後，你慢慢回到現實嘅空間入面。1，慢慢開始喐一喐你嘅身體。2，伸伸眼腰，感受到眼皮越嚟越輕。3，慢慢睜開眼睛，回到去現實嘅世界。